而 Ivan 哥睇 AV 嘅你唔係 trade 緊嘅咩？都冇機會，咪睇下戲先咯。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圖表同好會，我係高峰。係 Ivan 又係我。 Ivan 哥你好，係又嚟到呢個內功心法篇啊！哦，今日啦係嘛？係啦，冇錯冇講內錯，功係嘛？係啦，今日我哋要斯文啦，我哋要專業嘅。係啦，喂，唔經唔覺都講咗好多內功心法㗎咯喎。係啊係啊，抄晒出嚟㗎已經。抄晒㗎咯，籠底嗰啲都係咪？抄晒仲有一講，仲有忍咗你條友好耐咯喎。係啊，仲有一講啊，有係咪㗎，先？嗱，今日咧，我想講一講係又係導致到，如果做得唔好，就係導致到你會由贏到輸啦。係啊，最主要都係輸啦。係因為如果你做得唔好嘅話，點都係個結局就會輸，跟住搞到你唔開心咁樣係咪？咁今日呢個又叫係咪內功咧？係啦，偏重心法多，實用性嘅係啦，咁係啲乜嘢咧？時間管理啦，係時間管理。係啦，時間管理好重要嘅，即係唔係個時間管理，唔係話係啊，你瞓過籠，你遲咗起身咁你冇得 trade，唔係呢樣嘢。唔係呢啲係嘛？唔係小豬嗰啲係嘛？唔係好重要㗎，好重要嘅係啲乜嘢咧？我哋交易個時間啊，好少人會講，但係亦都會導致到你會輸錢啊，或者有唔好嘅結果啦。唔好話輸錢啦，唔好嘅結果啦。係啦，我詳細少少講啦，咩叫時間管理咧？咁嗱，因為咧其實咧，我哋做呢啲即時交易睇圖啊咁樣啦，咁呢啲咧其實咧做交易嗰段時間咧，其實咧你要不斷咁去分析㗎嘛，係咪？咁其實咧你不斷分析啊，不斷去集中精神咧，其實係都幾消耗你自己嗰個精神狀態啊，係咪啊？嗰啲咁嘅嘢啊，係嘅，真係係咪啊？雖然你好中意，係啦，即係等同有啲人咧話好中意打機咁樣，打5、6、係7個鐘咁樣啦，係咪啊？係但係其實你隻眼又攰啊，你個腦又實啊，咁樣隻手係咁喐，但係好開心咁樣，係咪？係咪？但係對於我哋咧，我哋做交易嚟講咧，其實個時間管理呢樣嘢就好重要嘅。講緊啲乜嘢咧？唔好超時啊，其實你咁講，或者唔好磨爛蓆啊。明白，明唔明白啊？嗱，我先斬開少少咁同你講啦。咩叫唔好磨爛蓆咧？或者你可能諗一樣嘢，即係輸咗你嗰晚唔服輸，繼續喺度磨，呢個係其中一樣嘢。你係贏咗，但係你都唔捨得走啊？係咩狀況啊？都係磨爛蓆嚟嘅呢個，係可以，譬如你嗱，其實咧咁樣講啦，我唔知道你哋學嘅方法係啦。你嘅導師有冇同你講？其實咧，你最好咧，每一日咧，如果真係每一次交易咧，大概你個時間幾耐？即係通常我諗就可能做2-3個鐘左右啦，係咪？係咪啊？咁我學嘅方法就係咯，即係我老師啊同我講話，其實咧一個成年人咧專注力咧，如果做呢啲咁嘅嘢咧，大概都係成年人啊2個鐘至3個鐘左右嘅。明唔明白？咁樣咧，嗱，我嗰套方法咧，我學嘅方法咧就係咧，我兩至3個鐘啦。我後生少少嗰陣時可以玩5-6個鐘㗎，因為其實我啲學生咧好癲嘅，係啊，佢當打機咧可以坐6-7個鐘㗎。哇！係啦，咁但係唔係嘅喎，咁即係呢啲就另作別論啦。咁啊，佢哋我有勸過佢哋嘅，我話唔好咁搞，我話唔好咁樣。我話其實咧，雖然因為真係唔係打機嘅，即係雖然我教佢嗰陣時，我就話你當睇圖係打機，係啦，咁佢真係當睇圖係打機喎，過關咁樣喎，咁樣喎，咁佢仲做有一樣嘢做得幾好㗎，佢唔係當揾錢，係當打機，打贏咗錢就到啦，即係好似我哋上一集咁講啦，係咪？你專注地做好你嘅交易，錢就會到咁樣係咪？佢專注地打機，佢打得好，過關錢就到啦咁樣咯。唔係，但係佢咧花咗好長時間啦。佢有時癲起上嚟咧，因為佢喺外國嘅佢，開市佢可以坐到收市9點半，玩到5點晏晝，佢都黐黐地線嘅。喂，我哋做 trader 其實係想要乜嘢啊？要時間啊嘛，明唔明啊？其實你越快做到倒數嘅話咧，你收埋個電腦，熄機唔玩，你係賺咗時間，賺咗時間應該係可以咩啊？可以做你自己想做嘅嘢啊嘛，係咪啊？係咪啊？所以咧，時間管理對於我哋嚟講咧係重要㗎，因為咩意思咧？嗱，佢好彩個例子就係我呢個學生好彩就贏啦咁樣啦。咁如果你嘅情況，你有冇試過諗一樣嘢？如果你做得好，你可能2個鐘裏面，你好快已經嗱。咁樣講啦，當2個鐘裏面嗱，好似我自己咁樣，
我而家係點樣咧？我而家咧，譬如我做2個鐘頭交易啦，每一晚如果我有時間坐喺度做交易嘅話，通常我都係炒2個鐘嘅啫。你知我啲方法好癲噶嘛？有啲盤前已經做夠數噶嘛？咩叫做夠數咧？因為咧，我當 ES 嚟講啦，即係標普期貨啦。咁標普期貨咧係一個環球指數嚟㗎。咁雖然咧美國個市場正式開始係9點半鐘，但係咧標普咧其實8點鐘咧。我哋叫盤前8點鐘咧已經好熱鬧㗎啦。咁好多時咧，我9點半啊開始之前咧，我已經做夠數㗎啦。係啊，即係開市前已經收工咯。收工㗎啦，係啦，收工㗎啦，唔做㗎啦，搞掂收工咁啊。即係你做夠數，因為我嗰時學咧，我師傅同我講，我話你大概即係一個成年人啦，拉翻勻嚟講，咁你大概做2至3個鐘頭。喺2至3個鐘頭裏面咧，你做到2至3個交易咧，好叻㗎啦！如果好穩定地2至3個成功嘅交易賺到錢嘅已經好叻㗎啦。因為咧，我哋做交易唔係一晚決定性㗎嘛，你係一個技能嚟㗎嘛，即係工作啦，你叫做，即係日日都會做，或者係得閒就做咁樣，即係唔係得閒，即係你可能一個禮拜做幾日嘅，明唔明啊？即係嗱，再咁樣講，個市場日日都開嘅，明唔明啊？你唔係一晚定生死嘅，明唔明？明白啊？咁樣咯，咁變相嚟講咧，我哋一定要知足，同埋一定要跟翻嗰個。佢嗰陣時同我講啦，我哋一定要跟翻嗰個 schedule。你做2個鐘，或者係定咗自己啦。譬如你交易2個鐘，2個鐘裏面盡量去揾交易做咯，睇下有冇機會做到2個交易或者3個交易就夠嘅。做到3個交易就收工㗎啦。我唔理你2個鐘裏面，我好多時我同你講啊，我係咧有時啊未開市我已經做夠㗎啦，係，就好正嘅係。咁咧，我嗰陣時會點樣咧？我講啲失敗嘅情況俾你咧。好啊。我9點半之前已經做夠數啦，做咗3個交易。咁其實咧好笑啊！我有 Facebook 㗎嘛，係嘛？係。我以前咧，我未拍片之前，我擺嗰啲 trade 嗰啲出嚟㗎嘛。我有寫文章㗎。我話咦，盤前已經夠數收工，我打埋個銀碼出嚟嘅係啦，咁樣嘅喎。咁但係咧，以前我係點樣咧？以前覺得自己懶叻啊。跟住咧，喂我做2個鐘㗎嘛，或者3個鐘㗎嘛。喂，我頭半個鐘已經揾夠咯喎，賺夠咯喎。咁我覺得我自己係夠精神，或者係輕飄飄個人。咁繼續坐落去，繼續做，以為嗰晚手風順啦。咁結果咧又贏啊！咩情況都有，又贏，可能嗰晚贏2000蚊或者3000蚊美金，係啦，變咗最尾輸咗交易，得贏得1000，甚至乎嗰晚由贏到輸我都試過晒。哦，咁樣啊？係啊，明唔明啊？即係所以我今日想講咧，就係你其實切實你要管理好你嗰個時間，可以避免到嘅。避免到，因為點解咧？你要諗一樣嘢，呢個心都係一個心法嚟嘅，即係其實個市場日日都開嘅，你應該切實執行啊，你個 plan 啊，因為其實好得意嘅人咧，個專注力咧，大概啊，你做呢啲咁 tense 嘅咁有壓力嘅，譬如呢啲炒賣啲嘢咧，大概可能2-3個鐘嗰個專注度啊，可以維持到2-3個鐘左右啦。2-3個鐘之後咧，你又眼朦啊，即係個腦啊又好實實地啊，攰啊，開始下降啊，係有眼又澀啊。我唔理你個內心好渴望去做交易，個個都想㗎啦，揾錢啊嘛，係咪？係咪？但係實質上你個身體嘅狀況咧，唔係咁好噶啦。咁同埋咧，嗰陣時我師傅就有同我講嗰樣嘢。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即係你做，我哋好得意嘅嗱。總之我跟我師傅學嗰陣時咧，佢就話你每一日 trade 3個鐘，如果3個鐘裡面你揾到2至3個交易咧，每一次或者每一日咧，其實你 in the long run 咧，你好即係好穩定噶啦，揾到好多錢噶啦可以。但係有時好得意噶嘛，你早做完之後，係嘛？頭嗰半個鐘做完之後咧，你唔捨得熄啊，唔捨得熄機，繼續坐喺度諗住搏多個。哇！我做多2個，做多個咁啊掂啦。好就一件事喎，你可以由贏變咗輸喎。我就試過，你都試過係嘛？係嘛？我嗰陣時叫你，我話喂唔係㗎，我話你個方法，你個方向性咧，你嗰晚咧揾到一個短炒嘅機會，同埋食到一個大浪咧，做到2個，你坐2-3個鐘啦，做到2個交易咧，一個大浪同埋一個
短線交易咧，你就好正㗎啦。如果可以穩定地，係咁啊收工我哋完成㗎啦。係啦，咁啊完成㗎啦。咁你又係咁樣啦，試過啦。我跟住知你我做第三個，跟住我就係做第三個賴嘢。第三個輸啊嘛，係啊因為你快做到啊嘛，係啊一個大浪好快，係啊係啦，你頭一個鐘裡面已經做咗個大浪，再乘埋一個短嘅，哇係啦好正啦！你仲有你覺得仲有一段時間，喂做成，因為你後生啊嘛，係做2個幾鐘喎，你繼續坐落去睇下有冇多個先咁樣喎，係咪啊？做多個就 fat 啦，係咪啊？冇錯。咁結果咧個效果唔係咁好啦，係咪先？咁啊好彩你就唔會輸晒啦，係贏少咗啦，係咪啊？贏少咗贏。好彩就好似我曾經輸埋，你由好開心變到嗰晚咧好失落、好激氣，好想再追，好想追翻。因為你曾經贏過2-3千蚊美金㗎，已經半個鐘裡面，你突然間輸咗喎，輸倒輸喎，咁你梗係好想追啦。一想追個人一急嘅話咧，跟住好容易做錯判斷㗎啦。係咪？咁另外有個情況咧，就係咧，譬如我哋定咗嗰晚係做2個鐘頭啦，好似我咁樣啦，2個鐘頭裏面冇交易做。以前我會磨爛隻嘅，磨多個鐘睇下有冇。點知冇唔緊要啊，仲要輸啊！咁我師傅同我哋講啦，即係嗱，好似嗱聽眾們咧，有啲可能朋友啦，有學過短炒啊，咁你一路個 concept 都係想贏錢啦，係咪啊？或者你嘅 concept 好簡單，唔係贏就輸係咪啊？係咪？其實唔係喎，仲有第三個可能性喎，就係和嘅喎。嗰晚冇交易做啊，冇交易做嘅原因係啲乜嘢啊？係咪個市況唔就係啦，或者係冇你理想嘅買入位，你唔做。有㗎，好多時間，譬如啦，譬如有啲方法，類似我啲咁嘅方法咧，一定要有波幅，一定有波幅啊！如果冇波幅嘅話，或者咁樣講啦，好多睇圖炒嘅方法咧，都係一定要嗰幅圖裡面係要有波幅啊，有起落啊。如果嗰晚咧好靜嘅，係啦，波幅好窄嘅。你出邊任何方法都好難做到交易嘅，唔好話我咩追擊手方向性啊！出邊你其他師傅嗰啲咧，如果嗰晚嗰幅圖咧係冇波幅，行得好慢，係啦，咁啊上落冇明顯升啊，冇明顯跌咧，其實嗰晚係冇交易做嘅。咁以前即係又叫經驗尚淺啦，磨爛隻啦，覺得自己後生，咦2個鐘都冇喎，咁咯喎，咁啊坐多個鐘，係啦，跟住咧。你見到好似有啦，真係好得意㗎！你坐多個鐘咧，嗰個鐘好得意㗎。你有個心咧不其然。我問過㗎啦，我啲同學都係咁啊。喂，我有同學㗎，因為我啲同學我都係跟師傅學嘅啫嘛。咁我梗係有同學啦，係咩？我哋好多通病啊！我成日以為你孤身作戰嘅。唔係我有嘅，我有同學嘅，即係輸啊！好多時都係輸係啲乜嘢咧？嗰晚如果嗰兩個鐘啊〜係冇交易做，唔好夾硬做啊！就係我哋夾硬做啦，係咪啊？坐咗2個鐘都冇，跟住咧唔捨得黐住張凳唔走，咁你冇即係你做多一件事喎，你做唔到嗰晚咧唔死心啊，係咪啊？咁結果賴死唔走嘅話咧，由嗰晚由和局變咗輸錢。咁調翻轉頭諗，你係咪情願和好過輸啊？係咪啊？好痛嘅啲。咁你要問我啦，可能你問我，喂，阿鵬哥，你有冇試過？我梗係有啦，係有。你以前試咧？係你係其實嗰陣時係咪你係有 planning 冇去跟啊？定還是你未有？好衰㗎，有 planning 嘅，點會冇 planning 啊？有你師傅教你，我師傅教我一定有嘅，係有晒 plan 有晒性㗎啦。譬如我嗰陣時，我當初早好多年前啦，初我炒3個鐘嘅啫，每一日。炒3個鐘裏面，3個鐘裏面做到3個交易。係啦，或者2至3個。係啦，2個漂亮我唔做啦，3個普通我 OK 啦。如果3個就普通啦。即係希望2個，即係咩意思啊？2個都放到紙鷂就賺好多錢嘅嗰晚。如果2個好漂亮就唔做啦。咁有時好得意嘅，先啱啱講翻嗰個例子啦。我頭可能盤前9點半開始，我已經做到好漂亮㗎啦。咁但係覺得仲有好多時間剩啊，唔捨得走啊。結果由贏好多變做最尾咧好少少，即係就贏少少變咗。係啦，或者唔好嘅經歷咧就係倒輸翻，係啦，跟住好想追翻，因為曾經贏過。係，好唔抵啊嘛。係啊，反級，跟住之後再輸得多啲，我都試過晒呢啲嘢。跟住就好後悔嗰晚，
好後悔到瞓唔着失眠，好似失戀咁樣嘅係。跟住喺度，哎呀點解咁樣啊？點解咁？即係會有㗎，因為有時咧樂極忘形啊，輕飄飄啊。係真係㗎，你覺得你可以駕馭到個市場啊？咁就弊啦。即係所以呢啲係即係喺個交易員嚟講係啲細節位嚟嘅。呢個細節好影響嘅，係好影響嘅。即係如果你長遠嚟講，你穩定咗喺一個時間框架裏面度做交易啦，同埋一個交易次數裏面做交易啦。係。咁你變相你長遠嚟講成績一定係穩定。係啊，因為你其實咁樣講啦，個市場日日都開㗎嘛，你唔係一晚同佢定生死啊嚇？咩意思啊？即係咩意思咧？我玩埋今晚，我以後斬手指唔玩。咁你咪操盡佢咯，明唔明啊？但係你日日都做噶嘛，呢個技能嚟噶嘛。係。啊，你唔好因為即係又係覺得你自己可以應付到而唔跟嗰個節奏去做咯，最唔好啦。因為其實咧，我哋結帳，我哋結數咧，唔係每一日，我哋係最低限度。我有啲同學，我啲學生啦，係斷月計嘅，好似即係月薪咁樣啦，或者係斷2星期去計嘅，咁佢定輸贏啊，定贏幾多咁，日日都有個賭場，係咪啊？係，千祈唔好啊！你啱啱講個例子咧，我叫贏，即係好早，即係譬如我炒2個鐘，我頭半個鐘做完啦，係啦，我做完啦，我就唔賴死唔走，仲以為仲有大把時間再做，就由變輸啦，係咪由贏錢變輸錢啦？同埋啱啱有一個例子咧，就係咧係乜嘢咧？你嗰晚和嘅又唔憤氣，又加鐘。咁啊呢啲好弊嘅，仲有一個弊嘅咧，就係咧，你炒2個鐘嘅啫嘛，你輸咗啊嗰晚，你唔服輸啊，你又係繼續坐啊，希望可以追翻啲，或者係咯追翻條數翻嚟啦。惡性循環呢度。結果係啊，真係惡性循環堅㗎。你問你，我講到呢啲好繪形繪聲嘅，點解咧？我全部犯過。係啊，堅㗎！你唔好以為即係戒咗㗎啦，你戒咗㗎啦，係啊，咁未即係偶個心裡面都會有嘅。有嘅。坐多陣啦，但係唔好啦，克制到。克制到啊！克制到係啦，輸咗嗰晚，尤其是因為睇下你學嘅咩方法啦。係。我尤其是我因為我有2套㗎嘛。係。即係睇圖炒有2套方向性同埋狙擊手㗎嘛。係。狙擊手咧係好容易令到你會去走去。搏嘅係，或者係做反手啊，或者係唔憤氣，你走去睇下有冇機會可以翻本啊咁樣咯，係啦咁樣嘅，好容易嘅係，咁啊所以就因應翻啦你哋嗰啲方法啦，咁同埋其實好多呢樣嘢咧，出邊都有啲你如果有啲你即係啲老師好嘅話咧，佢哋都會有同你講嘅，即係因為人嘅專注力咧都係2-3個鐘去做呢啲嘢。係啊，咁你諗一諗，其實啦，你做 trader 係想要時間啫嘛，係咪啊？你係咁炒或者係你又拖長原本炒2個鐘冇嘢做，冇唔夠數，你又炒多個鐘。或者係再有啲3個鐘都冇交易啦，坐4個鐘，咁你其實同翻工有咩分別咧？同埋翻工咧，你係揾錢嘅喎，呢樣嘢咧你磨爛隻咧，有機會會輸錢嘅喎。我要帶出一樣嘢，一句金句啦，或者係一句嗰啲叫咩啊？我哋叫做短炒嘅格言啊。我師傅講嘅係乜嘢咧？佢話：其實我哋做短炒咧，其實我哋講到自己幾咁靚麗，或者你出邊見嗰啲師傅啊、啲老導師啊。嗶哩吧啦，或者係咁樣啊，翹埋對手打側身7分身咁樣，個西裝刀標咁樣 show 隻標出嚟咧，咁樣咧講到好似自己咁嘅棋權啊、棋子大師嗰啲咧，即使嗰啲我同你講啊，講幾咁華麗、幾咁盛都好啦，或者係直播率幾咁高都好啦，講到即係好似我呢啲講到話幾咁高都好啊，其實我哋講到最尾啊，我哋係賭緊錢嘅，係喺我哋真係賭緊錢堅嘅係啊，不過我哋係相對地個直播率高咁去賭嘅咋。變相嚟講，呢個金句就係咧，我師傅講嘅就係話咧，你如果擺錢喺個賭台越耐，你嘅風險就越高。明唔明啊？明。即係唔捨得走啊，磨爛隻啊。明白？你要知足啊。你要知足，一定要知足。個賭場咧就日日都開嘅。佢成日都咁講啊，唔好啦，冇咪冇咯。我都同啲學生講，賭場日日都開嘅喎。期貨炒即市有一樣好處就係。佢不論打風落雨都開嘅。其實咧我講多少少啦，即係資訊性嘅嘢啦。我哋做呢啲即時交易啊、期貨啊、炒期貨啊，不論你商品啊，或者炒外匯啊，或者炒指數啊，
總之係炒期貨嘅，或者期貨係類似啲乜嘢咧？其實係做緊生意嘅，做緊你自己個人嘅生意嘅。嗱，你諗下喎，一樣嘢喎，有個生意幾得意啊，有大量嘅買家，大量嘅賣家個市場，係啱啊，係你又管理緊你自己個，即係夠數你又買，啱價你又沽出去，係咪好似做緊生意咁樣啊？係啊，係，明唔明啊？不過呢個生意就會蝕錢嘅喎，啱嘛？如果你亂嚟嘅話，其實期貨我哋做呢啲即使咧，某程度上我哋喺外國嚟講，喺美國叫 one man perfect business，一人完美生意係真嘅喎，你自己 search 下都知嘅 one man perfect business 係啊咁樣嘅喎，因為好似嘅係根本你就做緊生意，做生意都係求穩定嘅啫。係啦，咁樣咯，係啦。咁但係呢門生意好得意嘅，仲有一樣嘢就係你開鋪頭啊，打風落雨啊，噼里啪啦，你可以你唔開啊嘛。係。但係做呢啲咁樣咧短炒咧，個市場日日都開嘅。係嘛？係嘛？所以即係個問，即係我師傅咁樣講啦，佢話即係佢成日都提嘅，佢話屌其實你唔好即係磨爛隻啊，或者係夠數，或者係夠數，或者係夠鐘。而冇交易你都唔走，我後尾即係如果你繼續去磨嘅話咧，你真係會即係慢板啊！你唔跟翻你嗰個時間嗰個 frame 去做嘅話咧，你好多嘢咧，你會慢慢你唔跟你啲方法㗎。你個時係啊，慢慢你又會都差唔多啦。慢慢你個人咧開始即係大膽咗啦，可以咁樣講。我明，明白。我明。即係你改得呢樣，又改下第二樣，改下第二樣。咦，有時又譬如最大鑊落到咧，你唔跟方法，你唔跟你嗰個計劃，係個計劃去做咧，你慢慢你連方法都可以唔跟嘅喎。哦，係喎。咁樣咯。即係因為我哋個人性一路不斷喺度踩緊嗰條灰色地帶。會㗎，人係啊，同埋人係好得意嘅，有啲即係通常咧，仲有啲人啊。話咩？輸錢啊，皆因贏錢起啊嘛，係嘛？係嘛？如果你真係又試過即係好似時間呢方面啦，你繼續坐2個鐘，你原本做夠2個或者3個交易你要收噶啦，但係你頭半鐘已經乜嘢喎？已經賺夠喎，你唔收，你繼續做，你又試過，哇！真係之後做咗好多個交易喎，咁慢慢你就會改嘅啦，慢慢今晚做夠數喎，但係我仲有精神時間繼續坐落去先，你又賺到喎，係咪啊？你又揾到喎，好彩你又，我同你講啊，初我都係咁樣嘅，又得喎，咁係真係得㗎嘛，咁咁啱有啊嘛，咁你慢慢咪唔理嗰啲規則咯，慢慢唔理到規則，同埋開始自己個人順啊，手風順，覺得自己好似即係懶叻咁樣啦，係咪啊？跟住後尾連方法都有少少變啦。係啊，嗰啲買入位唔係太靚，覺得佢應該要升，佢就要，我覺得佢係升㗎啦。咁樣咯，佢又升喎。係咪有時係咁樣喎？咁個人咪大膽咗，或者係開始唔跟規矩。你一做壞咗姿勢，做壞咗手勢咧，係啦，咁你就慢慢好容易即係越踩即係越搞啊越和咁樣咯。明白。係啦，咁樣咯。咁所以就呢個唔係話咩內功咯，呢個係一個心態啦，心態啊，心態啊，呢個係心態啊，心法啦咁樣咯。係啊，因為即係佢成日都咁噏㗎，你即係我師傅就同我講就話喂其實咧你翻轉頭諗，如果你早做完你應該開心㗎喎，早做夠數啊嗱，即係咩意思？如果你trade 2個鐘，你1個鐘頭1個鐘已經搞掂晒啦，賺夠數。你應該熄機喎，做你自己中意做嘅嘢喎，陪屋企人啦，係啦，你中意睇 Netflix 啦，係啦，跑步啦，做運動啦，咁樣嘅喎，唔需要喺個電腦度磨嘅喎，係喎，真係咁樣個，你聽日再做咧，日日都有㗎，唔好因為你贏咗，你覺得你咩咧，沾沾自喜繼續去做落去，係咪引申到？如果你嗰晚2個鐘你都做唔到交易嘅話，算啦，熄機唔好搞啦，唔好搞啦，啱唔啱啊？係嘛？咁啱啱再咩咧？如果嗰晚唔好彩你輸咗啦，唔好再追啦。2個鐘之內，譬如我定咗我每日都係 trade 2個鐘嘅啫，冇乜特別，我唔會話加鐘啊咁樣嘅，係唔會㗎啦。係啊，2個鐘就算。喂，唔緊要啦，今日輸咗唔緊要啦。今日輸咗，你個人冷靜咗落嚟之後，聽日仲會再開啊。個賭場仲開。係明白啊？同埋你唔係每一日結帳㗎嘛，你係
你係可能月結啊，或者2個禮拜計一次數噶嘛，拉勻嚟噶嘛，拉勻嚟計噶嘛，你唔係同佢一晚定生死噶嘛，明唔明啊？咁樣咯，咁啊所以就我嗰陣時都即係我都有同啲即係同學啦嗰陣時啦，即係傾過㗎係，傾過㗎，即係以前後生啊嘛，即係中意好勝啊嘛，喺度鬥你做咗幾個 trade 啊？係一定係有嘅，係啊，因為大家交嗰啲功課嚟睇，咦你咁多，咦你做咗幾個 trade 嘅咁唔得，我又想我又要咁樣，明唔明啊？大家喺度鬥啊，咪鬥多 trade 啊，咁我師傅嗰陣時唔 appreciate 呢樣嘢，係啊，同埋可能2個鐘，你定咗可能坐2個鐘，跟住咧又慢慢又加鐘啊，佢唔中意，佢成日都話，即係最尾一樣嘢咧，佢提咗你啦。但你都要繼續嘅喎，冇辦法咯。咁可能即係你個人，可能你覺得你自己點樣講啊？你承受到個壓力咯，或者係你覺得俾你錯下應該係。係佢覺得好好笑㗎，佢即係我試過啦，即係同佢即係呻下，或者哎呀我原本由贏到輸啊，佢成日都講 I told you so， 我講咗俾你聽。係啊，你繼續俾你錯下咯，係咯，俾你錯下，人係要犯下錯先得㗎嘛，係咪啊？即係等同今日咁樣咯。我講咗，即係好似我打下啲學生，我都有同佢講嘅。我諗你都有啦，我叫佢做夠數收工啦，唔好搞啦。有。係啊，個賭場日日都開嘅。有。我陪下女朋友啦，睇下 Netflix 數過啦。我話無謂成日黐住張凳。我真係㗎，我話堅㗎。中意睇圖一件事。係。中意一件事。係。你真係即係你要明白呢樣嘢係呢個遊戲係點樣玩啊？因為咧個問題就係喂，你真係有機會，因為始終我哋都係講直播率、講機率嘅啫嘛。喂，我教你方法有8、9成中或者7成啦，你一個方法，咁一定會有3成係輸㗎嘛，明唔明啊？同埋再加埋落去，你嗰個格言就係你擺錢落賭台越耐個風險係越高㗎，講到最尾都係嘅。係啊，咁所以後尾咪即係可能人又大咗啦，又輸就輸夠啦，輸得多係啦，咁咪醒咯，開始係咯醒咯，咁係喎，諗去追求穩定嘅啫喎，先做咩咧？做咩搞到自己咁搏咧？咁樣咯，咁啊少少經驗啦，呢啲就係啦，呢啲就。因為可能少人講嘅呢個，少人講，因為呢個範疇啊，係啊，同埋咧，因為我哋今日呢一個成個主題咧，其實係好多細節嚟嘅，呢啲係，即係因為一般可能我係好甚少聽到嘅，係，因為我甚至乎我見好多係高頻交易添，哦係啊，高頻，即係因為可能做幾十個 trade 嘅係啊，咁所以咧我就變咗，我點解咁特別咧？我啲係咪做？係啊，我哋係小而精啊嘛，我哋係要做高頻交易嗰啲咧，可以講高頻交易通常係一啲叫咩咧？嗰啲叫做程式交易啦，裏面好多高頻交易嘅，高頻率交易㗎，或者而家可能引申到變 AI 嗰啲咧，因為佢一見指標、一見價格去到嗰啲咩指標咧，佢就要自動要幫你執行㗎啦，係啦咁樣咯。但係我哋呢啲咧，我哋呢啲睇圖炒嘅話咧，真係嗰啲我哋係講直播率嗰啲係同高頻交易係兩樣嘢。係我唔係話想踩高頻交易，但係因為我喺 YouTube 咧，我見到有一個外國嘅 YouTuber 咧，咁佢好誠實咁去分享，佢唔係一啲咩導師嚟嘅，佢純粹想分享佢高頻交易佢成個記錄出嚟咁解嘅啫。我留意咗佢好大半年咧，我感覺到係好唔穩定咯。咁佢自己有分享有講過，佢覺得高頻交易都唔係好啱。梗係啦，一見指標就要買㗎啦，指標。嗱，我同佢講啦，我另一個半師傅，半師傅啦，就係你啱啱講樣嘢啦。佢係咧喺美國啊，佢係4屆世界冠軍。OK，係啦，咁佢咧佢個方法咧，佢係做程式交易咧，其實類似高頻交易，類似嗰啲咁嘅嘢啦，程式交易啦，呢啲咁嘅嘢啦。咁我嗰時咧，當初咧我識咗佢啦，當初我都係我想學啊，我想學啊，咁咯喎，跟住咧，咁佢同我講啦，佢話喂，咁你其實佢知我係炒緊，我自己炒緊嘅，我自己睇圖炒嘅，我唔係用程式啊，唔係做你呢啲嘅，跟住佢同我講一樣嘢，佢話你嘅成功率有幾高啊？我話成功率8、9成，我話你唔好學，係啊，佢叫我哋唔好學，跟住話點解你可以咁樣做嘅咁啊？點解你可以乜嘢咧？但係因為佢後尾佢了解過我嘅方法，佢話佢知我做，佢當然佢知我做緊乜嘢啦。咁我同佢分別喺邊度啦？咁佢嗰啲程式啊、高頻交易咧，佢同我講一樣嘢，佢話唔啱一般人玩嘅。咩叫一般人啊？窮人啊！真係㗎，佢話嗱，首先一樣嘢，
嗰啲高頻交易咧，嗱，好似我哋呢個城市都係㗎，玩到今時今日，而家由 AI 高頻，唔係由呢個咩程式交易啊、高頻交易啊，慢慢演變到而家 AI 啊嘛，係咪？係咪啊？其實我同你講都係嗰樣嘢嚟嘅啫。咁都唔緊要。講咁多年，即係話咩瞓覺可以瞓着覺幫你揾錢啊，又話咩撇除呢個咩情緒啊，嗰啲介入啊，呢啲全部都係花話嚟嘅，都唔緊要。如果佢個方法咁犀利嘅話，佢做咩要益你先？係咪啊？我晾到底褲穿，我都走去借錢我自己賺啦，做乜教你呢啲啫？係咪啊？有啲好得意嘅，有啲係教你去寫 program。係啊，有㗎，係咪啊？講到好似好 pro 嘅，等同有啲出邊教期權嗰啲，你唔識期權，你期權好多式㗎嘛，好多招式嘅期權係。你覺得期權好似好犀利喎，係嘛？但係當你知道一樣嘢，喂，你搞一段幅圖，你唔使搞咁多嘢嘅喎，你就係對幅圖你唔知，即係因為期權好得意嘅，有咩又引伸波幅啊，有咩又遠期 cover 近期啊，講到咧你唔知，你覺得好 pro 嘅喎，係咪啊？仲要咧開期權班嗰啲咧，開10幾堂嗰啲咧，喂係好似好正啊，嗰個教嗰個正。keep 住係咁有學生啊嘛，你啊去教識你用好多期權嘅方法啦，你都要識睇個圖個走勢，你嗰隻標的物，即係你嗰個你對應啊，即係你炒嗰樣嘢啊，究竟係升定跌，個走勢係點樣？呢啲明唔明白啊？你識套咁嘅方法有咩用啊？冇用喎，其實等同程式交易啊，啲 AI 啲，佢教你寫 program 你都嘥氣嘅。你知唔知何謂值博率高啊？明唔明啊？佢咪教你一日到唔緊要嘅。嗱，我先教你咩當價格咧，當嗰條 RSI 升穿呢個升穿呢個10指標，而 MACD 快線加慢線，快線就升穿慢線，咁你買入啦。我呢啲我可以送俾你個教你，我心你黐線啦。其他啲再高深少少咧，你就再自己去 tune 下啲 indicator，你自己去教呢啲咯。搞下搞下，你覺得你自己咧，你自己係做乜嘢？好似做咗程式員咁樣係嘛？同埋你唔知道乜嘢係值博率高啊？你何來識啫？你都黐線嘅，因為呢啲咧咩程式交易啊呢啲啊咁樣高頻呢啲咧係全部都係靠呢啲技術指標啊，係啦，點樣去突破去做嘅，去教你 set 呢啲咁嘅嘢咯。嗱都唔緊要，咁咧因為咧呢啲高頻交易啊、程式交易咧係不斷要做 trade 啊，要做好多㗎，係啊，一價格一去到或者係嗰啲 indicator 一踏正嗰啲位咧，你就要入錢嘅啦，又要落 part 嘅啦。咁你所以咧嗰陣時咧，佢話咧其實講到最尾啊，呢啲啊程式交易咧嗰陣時我半師傅啦，個朋友啦，而家係做咗朋友噶啦，係啦。咁樣佢就話咧，你識呢啲嘢係啦，我可以即係我可以教你，或者係教你去點樣去揾一套啱你嗰個值博率高啊嗰啲咁嘅程式交易嘅方法啦，或者係高頻交易啲方法啦。咁但係最尾個本金你唔可以少。唔可以少啊！嗰時同我講喺美國啦，佢話咧，我做呢啲咧要咩咧？圍翻港幣啦，大概我嗰時計一計啦，你預30萬啦，預50萬啦，港幣啊，圍翻港幣啊，你不斷要買啊嘛，大佬啊，拉勻嚟計嗰啲就每個月，你明白啊？明白。喂，你一講就易嘅啫喎，咁你嗱呢個城市就係講翻樣嘢啊，窮人多定有錢人多？梗係窮人多啦。咪係咯。永遠都係窮人。咁點解嗰啲啊成10幾20年前一路講程式交易講到今日啦，講到話哇瞓得而家都有㗎，瞓覺都幫你揾錢啊，都10幾20年嘅今日都係賣呢啲廣告。點解都仲係賣緊啲廣告啊？又幫到你又致富啊又成，點解今日都仲咁多窮人嘅一個城市係咪？係咪啊？冇錯。係咪？個症結就係一樣嘢，個症結就係話，就算嗰啲方法得，你有冇咁嘅錢去做先？同埋你唔好理佢喎，嗰嚿錢抌落去咧，不斷。就算跌緊你都要買嘅，你唔可以驚嘅，明白啊？個問題就喺度咯。咁佢話：咁如果你咁樣，你可以唔使學，你唔使學我啲嘅喎。跟住我話：我又想試下，想我攞個方法咧嚟寫 program 得唔得咧？咁啊難啲，得係啦，唔得係啦，係特別啲嘅話，你呢個方法唔得。係特別啲嘅咁樣咯。嗱咁調翻轉啦，咁我哋有啲睇圖類似，好似我哋揾值博率高去買嘅咧，唔需要交易做得多嘅，唔需要話啱啱你講嗰啲咩高頻啊，跟住咧只要我係做乜嘢咧，我喺啲值博率高嘅位，如果我對方法係熟嘅話，我只係將個注碼加大嘅啫，係啦。當你越熟嘅話，其實我師傅都係咁樣講㗎。
佢話你唔好拖長嚟做啊，唔好諗住咧嗰晚咧，因為我啱啱我未有講過嘅，我同啲師兄弟一齊鬥嘅，見到佢，咦佢嗰晚即係大家做埋同一個圖啊嘛，大家 share 睇下大家個睇法啱唔啱，會啊，大家會交換功課去睇嘅。咦佢做咗5個 trade 喎，我做得2個喎，唔忿氣啊，想做多個。但係我師傅對於做5個 trade 嗰啲咧，唔會讚佢啊，叻仔喎高峰，唔會㗎，唔會㗎。佢話你做得越多，你就越容易輸。係。跟住咧，佢話唔係喎，我好早做完，我咪繼續去坐咯。佢話你好彩，你把錢喺賭台內，你就越個風險越高。我哋咧如果我哋講求值博率高嘅 trader 咧，其實平均一晚咧，如果講緊2-3個鐘裏面，大概只係需要做2-3個交易嘅啫。咁你會諗一樣嘢，喂，咁你揾錢未來去得咁多，梗係唔係啦？當你到嗰個方法越嚟越熟啊！我平常啊，我而家就買5張嘅啫嘛，係咪啊？你知唔知我師傅一個交易買幾多張啊？20張。哇！佢喺個交易嗰度，佢將佢 multiply 咗佢啊，明唔明啊？我知道佢點，我對即係已經好穩陣啦。去揾因為我師傅仲犀利，佢每一日做一個交易啫係，一個交易嘅就係啊，一個交易咁啊，連埋放紙鷂啊，連埋成佢已經個收入係好可觀嗰隻嘅。我哋係以嗰個質量去取勝咯。調翻轉同你嗰個啱啱你。即係原本我哋講心態啊嘛，講少少好似技巧嘢啊嘛，係啦，即係你啱啱又帶出咗咩高頻交易啦，我哋同高頻交易係唔同嘅，係直落高嘅睇圖嘅即時交易咧，同高頻交易係唔同嘅，唔同就係呢樣嘢啦。我哋係以量取，我哋係以質素最取勝，係啦，高頻交易咧以個量要做得要多，類似好似 program trading 咁樣，係啦 program trading 有好有唔好處嘅。首先唔好處係你一定要有一嚿錢啦，係啊，所以嗰啲如果你喺香港上嗰啲啊，我同你去借錢啦，關窿去炒，係啦，個市好嗰陣時啲大學生咪個個覺得財智好容易咯，我都係撳個掣嘅啫嘛，佢都係自動高頻交易好多啦，讀書嗰時都有啦，係咪啊？有，但係關窿嗰時個市係咁升嘅咪係，即係等同早10年前到嚇。或者20年前到香港嘅樓市，你邊個位都升咁解咯，買落去係咪啊？咁一逆轉嗰陣時就唔係咁講嘅嘞噃，好好笑㗎。當我同你講 RSI 咁樣升 ，MACD 又升少少，你又要買，但係咧整體趨勢係跌緊落去嘅喎。咁你咪越買越輸咯。整體趨勢係跌緊落去，但係咧喺跌嘅過程裏面會有反彈㗎嘛，反彈少少佢又跌落去咯，反彈少少佢喺反彈佢就要做，反彈又要做，反彈又要做，咁你咪係咁輸咯。就係咁解嘅啫嘛，明唔明啊？我明，明唔明白啊？咁你當然啦，你可以做，咁我調翻轉啦，我沽又得唔得咧？我玩沽得 ，OK， 你又多啲錢啦，唔該你又，咁啊死啦！咁所以咪又喂屌好事實嘅啫，我同你講，講咗20年嘅喎，程式交易到發展到今日又話 AI 啦咁樣喎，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嘢嘅啫，跟住有啲人賣 program 俾你添，嗰套 program 得，我做咩要賣俾你啊？係嘛？咁樣咯，咁解咯，冇錯，係啊，咁解咯，咁啊，所以就係咯，賴遠咗少少啊，少少，但係我覺得都總結嚟講咧，今集咧我都體會到咧，因為其實個核心就係我哋一定要按照個計劃啦，係啦，我哋唔好踩紅線啊，即係唔好破壞計劃啦。需要㗎，係唔需要嘅，唔需要。咁因為呢啲細節咧，其實就好主宰到我哋可唔可以做到個穩定盈利嘅交易員。係啊，唔係鬥我哋做 trader 咧，唔係鬥一晚賺幾多，唔係㗎，絕對唔係。係啊，係我哋係追求乜嘢咧？穩定咯，穩定係啦，即係所以今日就希望即係帶出嗰個叫做中心思想啊嘛，係啊，中心思想就係個時間你要掌握得好咯，同埋我希望你哋明白一樣嘢，就算嗰啲即係講到自己幾咁高尚，係啦，或者係直播率幾咁高，好似我呢啲啊講到直播率幾咁高，扮晒嘢，戴晒名錶，着晒西裝 show 出嚟，你跟我學啦啲咁嘅嘢咧，我哋講到最尾，我哋都係賭緊錢嘅，係有風險嘅，係啦，所以。即係如果你即係好似賴死張台唔走啊，黐住張凳唔走啊，咁你套方法有幾叻都好咧，你即係好大機會你真係會撞板嘅會，係啊！如果你呢樣又唔跟，嗰樣又唔跟，本身可能個技巧又一般，又未學好，你又係咪先？
叫你炒2個鐘你就唔係嘅，唔理嘅，係啦，輸咗就繼續追嚇，係啊，係嘛？係，跟住就坐2個鐘，你就炒多個鐘咁樣，咁你搞下搞下你就乜嘢㗎啦？明白晒，越搞越和㗎啦。今日多謝 Ivan 哥。係咯，好似講撐開咗少少啊，係嘛？係，但係我 OK 嘅，等大家了解多啲。係你無啦啦講咗乜嘢咧？無啦啦講咗咩高頻交易？高頻交易，因為本身我嗰時我原本真係想學㗎。我知啊，學啊，因為喂，我呢個師傅犀利㗎，係犀利㗎，佢出書㗎，佢每逢出書咧，佢都會 send 一本俾我㗎。哦，我揾下俾你睇好嘛？啊，唔好啦，算啦，費事嘥大家時間。係啦，係啦，費事係啦。好，係啦，咁樣咯，咁就去到呢度。係咯，今日去到呢度差唔多啦。係啊，喂，如果各位咧，你哋關於有啲咩心法啊、心態上咧有啲咩問題咧，或者你有啲咩想聽咧，你不妨多啲喺留言板度發問提下我哋，我哋可以就住嗰個心態上邊啦，或者係技巧嗱，技巧就唔好問啦。係啦，係。技巧咧好多坊間好多唔同嘅短炒方法㗎嘛。係啊，係啊。雖然我睇圖睇盤我都識嘅，但係就我哋唔係講技巧，我反而咧係想講啲內功心態心法啦。係啦，因為其實咧應用喺唔同嘅老師啦，唔同嘅老師。都係一樣嘅，係，因為其實我哋學呢啲嘢咧好得意㗎，阿 Sir 只係教你一半嘅，另一半係靠你自己。冇錯，真係㗎，冇錯。如果你個心態、心法啊、內功咧搞得唔好嘅話，你個直播率有90%啊、9成半咧，你都可以足以令到你輸爆廠嘅，係，好得意㗎呢科嘢，堅㗎。咁啊，同埋我哋都即係。keep 住都拍咗內功心法篇啊，都好幾集啦，係咪？係啊，咁啊睇下有冇一集啦，即係綜合你哋有啲咩問題去答一答啦。因為我都喺度諗緊啊，仲有啲咩內功咧？養晒㗎咯，養晒出嚟。係啊，你哋提議下咯，睇如果我哋有嘢，或者你哋遇到啲咩問題可以答嘅，可以下。係啦，可以嘅，可以喺留言嗰度留言區度講一講，即係你哋遇到啲咩問題啊？係你怕醜唔敢喺留言區，你哋都可以 DM。係啊，有啲咩壓力啊？遇過啲咩壓力啊？冇錯咯。咁啊點樣去即係因為我過來人啦，我試過，係啊，同埋我自己都係教緊㗎嘛，而家係，咁我啲學生都遇到好多啲咁嘅問題㗎嘛，係啦，咁同埋即係教學相長咯，叫做咁啊，講出嚟俾大家聽之餘，亦都係某程度上就係提醒俾我自己聽嘅，係，都係嘅，都係。我有時都會復發㗎，係堅㗎，我唔係即係我哋都係凡人嚟咁樣。係啦，梗係啦，我有時都會即係。bend the rules 啊，即係我師傅成日都係咁樣講，喂，你唔好成日 bend the rules 啊，即係中文叫咩啊？即係唔跟方法做嘢 ，bend the rules，佢成日都係咁樣講。佢話唔好啊，我 never bend the rules 咁樣咯。因為有時好得意喎，你唔跟方法你嗰一轉你賺好多喎，試過真係試過啊嘛。即係所以有啲人咪話咩輸錢加贏錢起啦，嗰啲爛賭鬼啊輸爆廠都係曾經贏過啊嘛，係咪啊？咁樣咯，好乞人憎嘅呢科嘢嗱。係嘛？講嚟講去，我都冇講我自己幾咁高尚呢啲嘢。係成日我攞賭嚟做比喻，係真係嘅喎。係你講到最尾，講到幾嗱？雖然呢個係技能，但係講到最尾，我哋都係講緊計乜嘢？計直播率嘅啫嘛。直播率你有7成會中，你起碼都會有3成會輸嘅嘛，有機會。係明唔明白啊？咁啊，所以就希望幫到大家啦，咁樣咯。好，係咯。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係咯，我哋下集再見。OK，好，拜拜。好，拜拜。多謝各位收睇圖表同好會呢個頻道。如果啱睇嘅，希望可以撳個 like。有任何問題可以喺留言板度發問。訂閱我哋嘅 channel， 撳埋個鐘仔，即刻可以收到最新嘅資訊。我哋仲有 Facebook、Instagram， 會分享有關圖表嘅知識同埋睇法。下條片再見，拜拜。